大家好，我係 Diamond Asia 嘅 Tracy。啱啱咧過咗母親節啦，我喺鋪頭咧見到好多好窩心嘅畫面，但係我亦都留意到好多人當日可能只係食咗餐飯，其實出咗嚟社會做嘢咁多年，我哋習慣咗對外人好客氣，對老闆咧好負責任，但係我哋越親嘅人咧，我哋反而會越容易忽略。我哋回頭諗下，其實父母養育咗我哋咁耐，佢哋將最好嘅青春咧都俾晒我哋，但係我哋有冇送過一份真正體面、永恆，而且咧可以代表我哋心意嘅禮物俾佢哋呢？今日咧我要話俾大家聽一個秘密，就喺我鋪頭 Diamond Asia， 其實1萬蚊左右咧，你就已經可以送到一粒1卡 GIA 認證嘅鑽石俾你嘅父母。嗱，其實最好嘅禮物唔係最貴，而係對方戴起嘅時候會諗起你送禮物時候嗰份嘅心意。愛咧係唔會過期嘅。如果母親節你爭緊呢份大禮，不如趁父親節補一份禮物俾全家。講到1萬蚊1卡，好多客人咧都會擔心，喂 Tracy 啊，係咪 M 色會戴黃㗎？戴出嚟會唔會好唔靚㗎？嗱，如果你睇翻我上一條片嗰個澳門夫婦特集嗰個，你就會見到其實嗰位男士揀咗一粒1卡 M 色，配埋佢嗰個玫瑰金箔，戴出嚟嗰種霸氣，根本就冇人會覺得佢係 M 色。其實咧，只要火彩夠強，切工又夠好，再配合我哋專業嘅電鍍同埋鑲嵌嘅技巧，M 色嘅鑽石一樣可以帶出嗰種高級感。唔好俾嗰啲顏色限制咗你嗰份心意。我擔保咧，你爸爸媽媽收到你嗰份心意嘅話咧，佢一定會覺得好震撼。仲未諗到買咩款式，今日就交俾我 Tracy 珠寶圓圓幫你諗下。嗱，我咧其實最建議咧就係父親節送俾爸爸，因為一年咧得一個節日係屬於爸爸。因為呢隻戒指咧，其實爸爸咧日日都可以戴嘅。我係做咗白金同玫瑰金分析啦，而且咧呢個設計咧係高低咁有層次感，所以男士戴公主方咧戴起上嚟咧係好 man 好好睇嘅。男仔咧其實多數係好似我而家咁樣戴喺呢度戴無名指多嘅，咁而且咧男士咧其實好少戴耳環，亦都好少戴吊墜，所以送俾爸爸咧，我覺得戒指係最適合不過嘅。公主方係一個名詞嚟嘅，其實係佢粒石嘅形狀係正正方方咁解，4個角好似一家人齊齊整整咁咯，所以我就揀咗正方送俾屋企人。有㗎，我都係咧送過一隻男裝戒指同埋一隻男裝嘅手錶俾我爸爸。我嗰隻戒指都係咁樣嘅款式嘅，因為男士咧其實咧可以日日佩戴嘅戒指咧係真係唔多，呢個咧係其中一款咧最經典嘅戒指咯。雖然咧而家母親節過咗，如果你母親節冇送，你揀咗我呢一對公主方嘅耳環，父親節你補送翻俾媽媽，你媽媽咧一定會原諒你，仲會好開心。點解啊？因為咧佢發覺呢對耳環同爸爸嗰個咧係一套嚟㗎。其實咧要揾一個禮物，又送得俾爸爸，又送得俾媽媽，而且佢哋仲係配對，大家有自己嘅特色咧，其實係一啲都唔容易。呢一個嘅鑲嵌方式咧亦都好特別，佢4個爪，而且下面咧係完全咧冇一個夾層嚟到遮住佢，所以咧會見到粒鑽石嘅通透度同埋咧嗰個閃爍度更加之靚嘅。如果我建議你送禮物嘅時候咧，真係最好咧就係等全家人一齊食完飯或者食飯去到食甜品嘅時候咧，你攞呢份禮物出嚟送俾爸爸同埋送俾媽媽咧，我相信咧佢哋一定係會好開心嘅。呢兩隻戒指咧，其實呢一隻咧都係公主方，不過咧係男仔嘅年青版。而呢隻咧就係女仔嘅年青版，係 You and Me。咁呢一隻係送俾邊個呢？呢隻係送俾你嘅，你都係辛苦晒啊，係代表咗你已經有能力照顧你嘅屋企人，所以你送咗隻男裝戒指俾爸爸，送咗隻女裝耳環俾媽媽，你已經可以照顧屋企人，所以你俾自己一個嘅獎勵，話俾自己聽，我做得好好，我係值得擁有一隻戒指，同埋屋企人每人一隻。所以當你哋戴住嘅時候，我覺得呢一個幸福感咧係滿瀉嘅。我個仔有送過鑽石，佢試過有一次咧去英國讀 summer school 嘅時候咧，佢買咗一個小小嘅鑽石，係非常之細粒嘅。嗰個雖然係細粒，但係對我嚟講咧，嗰個價值咧係大過喺我鋪頭見過嘅大粒鑽石。我咧常常咧都會睇下嗰個戒指，
我每一次見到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好開心，因為佢儲埋嗰個錢，只係能夠買到咁細粒，但係對我嚟講咧，嗰份心意先至係最重要嘅。所以其實戒指無論佢係乜嘢色或者幾大粒，只要係你送俾你爸爸，你送俾你媽媽，其實佢都已經係會好開心嘅。我有特別做鑽石吊墜俾佢哋嘅，係啦，2個仔，一人一個。原因係我2個仔由小學升中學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都係一個里程碑，所以紀念呢個日子咧，我就睇佢哋小學畢業嘅時候咧，就送咗呢一個十字架嘅吊墜俾佢哋做禮物。會㗎，我覺得全家人戴住嘅時候咧，真係嗰份愛啦，嗰份心意，而且佢係唔會變色，亦都唔會過時。點解我建議咧全家人咧由1卡開始買咧？就因為咧佢係國際資產嘅門檻，保值咧最強，而且咧你睇下1卡咧，其實咧無論係男仔戴或者女仔戴咧，都係非常之好嘅黃金比例。你日日戴住又唔會貶值。喺我鋪頭買嘅鑽石咧，佢最少咧都可以咧保值1半，甚至係7成8成咁樣嘅。Exactly 㗎，呢個係真㗎。即係如果你想要5卡10卡，我講緊幾百萬甚至幾千萬。你係戴唔到過關嘅，任何一個國家度。但係如果你戴喺個手，你一攞住張 GIA 證書去到嗰個國家，任何一個地方就可以變翻錢。佢真係一個國際嘅資產嚟㗎，而全球都承認㗎。嗱，大家睇下咧，我手上呢2張嘅 GIA 證書咧，其實佢係乜嘢嚟嘅咧？佢係 GIA 嘅出世紙。亦都係佢嘅身份證，因為咧每一粒30份去到幾多卡都好咧，佢嗰個證書上面咧就會有 GIA 同埋呢10個嘅 number， 而呢10個嘅 number 咧係會鐳射咗落去粒鑽石嘅入邊。嗱，我想俾大家睇下呢一度咧有2張證書，都係 GIA 嘅。我哋叫呢一張咧做細證，就係咧當嗰粒鑽石係30份去到99份，未足1卡嘅時候咧 ，GIA 咧就會出呢張證書俾你。但係咧，佢就冇咗隔離呢一個嘅示意圖。我真係非常之建議大家咧買一個嘅戒指嘅時候咧係買1卡。所以如果你送俾屋企人嘅時候，送埋呢一張證書，有埋呢個戒指，我覺得係一份嘅心意，同埋咧亦都可以保值，仲可以代代相傳落去㗎。嗱，我哋由而家即日起去到父親節咧，我哋有一個嘅優惠咧，就係免雙供。好似呢個咧，爸爸1卡嘅戒指咧，平時咧我哋係收1000蚊雙供，而家去到父親節咧，我哋係免雙供。如果好似呢個耳環咧，其實每一粒1000蚊，即係2000蚊，加埋爸爸呢一隻咧，你就可以免咗3000蚊嘅雙供費㗎啦。喺我面前呢個全家福，其實大約10萬蚊到，你就可以將佢帶翻屋企，送俾你嘅爸爸媽媽同埋你自己㗎啦。記得嚟中環威靈頓街14號揾我 Tracy 珠寶圓圓，我期待為你屋企人帶上呢一份嘅全家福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